大家好，我係 Peter 仔啊！我今日咧就要嚟介紹呢一個火焰雪球機槍啦。咁呢一個就係用雪球都可以殺到人嘅一個小機槍啦。咁雖然佢嘅威力並唔係太大，咁我覺得都幾好玩嘅。同埋我之前測試過，佢好似係唔會傷到玩家噶，但係我唔知更新咗有冇啦。咁係啦，咁就嚟測試一下佢嘅威力啊！嗱，咁大家都睇到啦，啲雪球係着火嘅，咁因為前面有個岩漿啦，咁打中啲 creeper 咧就會着火嘅。咁咧，佢哋着火嗰陣時咧，咁就會有個 damage 啦。咁我相信呢一招無論係對烈焰神，因為烈焰神係驚雪球啊嘛。咁無論係對烈焰神啊，定係喪屍啊，定係其他生物，都係有用嘅，係啦。咁我哋睇下佢射大未先啦。哇，仲有排啊，係啊，大家都睇到啦，佢已經殺咗幾隻 creeper 啦，雖然數量不太多啦，咁樣係啦。咁我哋就而家就嚟睇下佢到底傷唔傷到玩家嘅呢？係啦，返嚟啦，咁應該冇咁叻啦。咁我哋就嚟測試一下佢到底可唔可以傷到人啦。咁我哋就企喺佢前面呢，係發現哇都傷到，但係原來係 Creeper 爆咗炸咯。咁呢，正確嚟講係傷唔到嘅。咁就因為後面嗰堆 Creeper 爆咗炸啦，所以就搞到我炸咗落熔岩入邊燒親。原來係咁。係啦，咁冇錯，呢個烈焰火神機槍呢，就係傷唔到人嘅啦。佢而家已經冇晒子彈啦。好，咁我哋就嚟講俾大家聽個製作方法啦。係啦，我哋返嚟啦。咁需要嘅材料呢，就要一個發射器啦，4粒紅石啦，2個紅石中繼器啦。少少嘅石頭啦，因為石頭唔會着火啦。咁要一啲岩漿啦，1桶岩漿啦。咁要3塊嘅石製壓力板啦。暫時係咁多嘅啫，係啦。咁都要一個拉杆嘅，因為拉杆係攞嚟啟動呢一個嘅連閃器。當然唔少得主角啦，主角係咩？梗係雪球啦。係啦，咁雪球就係攞嚟裝填子彈嘅。咁我哋就首先呢一度就起一格啦，跟住上面就擺個發射器，然之後呢喺前面呢度呢起2格，跟住呢度起多一格啦，咁樣。咁你由呢一個位睇呢，就會見到係有個十字形，跟住呢度就有個發射器嘅。咁呢，我哋就喺呢一個位，呢3個位啦，就係周邊呢3個位呢，擺上壓力板，跟住呢，就喺中間擺一個岩漿桶啦。咁呢，就跟住就到連閃器嗰一 part 啦。咁呢，連閃器就咁樣一個咁樣啦，因為之前都講過噶啦。咁因為條片冇咗啦，咁我喺度再教多一次，就係一個紅石中繼咁樣，一個紅石中繼向前，一個紅石中繼向後啦。跟住擺個拉杆喺度，千祈唔可以慢慢咁樣開啦，慢慢咁樣開呢就唔得嘅。咁我哋就要好快咁拉，嗱咁樣就可以着咗呢個連閃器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就要裝子彈啦，16粒咁樣啦，係啦。咁上面呢一個只係為咗方便裝子彈嘅啫，就係要一個漏斗啦，就裝喺呢度上面，跟住再喺上面擺一個箱，其實只係為咗方便嘅啫，係啦，就費事一次攞咁多雪球，又要喺度擺裝咁樣，索性擺落個箱度就最好啦。咁我哋而家測試一下呢一個。再測試一下呢個得唔得先啦。嗱，就係咁樣，佢就會向前發出一啲着火嘅雪球啦。係啦。咁今集呢一個0.14.0紅石教室呢一個
火焰雪球就到呢度結束啦，火焰雪球機槍就到呢度結束啦。如果你中意我呢條片嘅話呢，就俾一個 like 或者訂閱我呢個 channel，有你嘅支持我會好開心噶。咁今集0.14.0紅石教室就到呢度結束啦，拜拜。其實呢，有一樣嘢未同觀眾講嘅，就係呢，其實你攞住雪球呢，就咁向熔岩入邊發射，佢都可以發到火焰雪球噶啦，好簡單呢。好啦，咁今集就到呢度結束啦，拜拜。